Hello，大家好。尋日美國咧就係第一日開市啦，咁我哋亦都會見到啦，納斯達克指數咧係跌咗好多好多㗎，咁標準普爾500指數亦都係㗎，但係唯一升嘅咧就係我哋嘅道指啦。會唔會係有機會一啲嘅資金走翻去入去一啲嘅價值又或者防守類嘅股票嘅咧？咁我哋而家講咧都言之尚早㗎，因為我哋陣間咧就會睇幾樣嘢㗎。但我哋而家睇下我哋一日嘅表現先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美國第一日喺2024年第一日開市日嘅表現啦。你會見到 Magnificent Seven 咧全部都係紅色㗎，紅色嘅話即係代表跌，綠色嘅話咧就即係代表升。但係有一部分嘅股票咧就升得幾好㗎噃，就例如 JP Morgan 啊，例如巴菲特嘅公司啊，例如一啲防守類嘅股票，包括我哋個可口可樂。呢一啲嘅股票係升得好好嘅，一啲醫療股，例如我哋個 LLY 啦，或者 Johnson & Johnson 啦，亦都係升得唔錯㗎。咁係咪真係代表其實啲資金走翻去防守類嘅股票呢？理論上就未必係㗎。咁有機會只係 Magnificent Seven，因為納斯達克指數點講都好，佢哋已經係升咗接近一半㗎啦。所以你去 take profit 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嚟㗎。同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呢個 VIX 咧依然都係好低好低，咁我哋就未必會預期咧有一啲好大幅度嘅資金轉移㗎，由一個嘅板塊去到另外一個嘅板塊，又或者由一個嘅級別去到另外一個嘅級別㗎。而且我哋亦都要知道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個一月效應啦。咁一月效應咧就即係代表其實咧美國啦喺一月份咧多數都係升㗎。但係唔係一定嘅咧？咁永遠都唔係嘅啦，只不過係大多數都會升嘅啫。但我哋而家面對嘅幾個風險，咁我哋之前亦都講過啦，我哋嘅通脹啦，我哋個就業人口啦，我哋個 GDP 啦，呢啲係我哋嘅風險啦。但係技術嘅指標有啲乜嘢啊？就係我哋而家已經係一個技術嘅超賣嚟嘅啦。但係其實技術嘅超賣咧，我哋未必需要跌嘅，因為 RSI 嗰條公式嘅話咧，其實我哋唔喐咧，依然佢都會跌翻落去㗎。而且我哋就快有另外一個嘅 earning season 出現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呢個 earning season 咧就會正式開始噶啦，就睇下到時咧咁一月份嘅 earning season 咧，咁有冇機會可以令到個指數去升翻啦？但係2023年嘅第四季咧，咁其實理論上咧就應該冇乜問題噶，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其實我哋嘅通脹回落咗啊。即係佢哋賺嘅錢咧，我哋有機會係會比我哋想象中少咗少少嘅，因為我哋嘅通脹點樣講都好，我哋亦都係跌咗落去㗎。不過我哋仲要去睇多一樣嘢㗎，就係究竟係咪一啲資金去轉移？但係呢啲資金轉移係咪我哋一日半日嘅事嘅咧？咁我哋咧就可以睇到呢一度啦。我哋上面嗰個咧就即係代表我哋個成長股咧係會 outperform 㗎。而我哋個價值股 outperform 嘅話咧，就係我哋要向下㗎。咁其實咧，我哋係已經開始係一啲嘅價值股咧 outperform 㗎啦。而我哋而家可以見到一樣更加明顯嘅嘢咧，就係我哋個垃圾股票咧開始會跌翻啦。喺我哋嘅12月尾嗰陣時咧，咁我哋咧就會知道啦，其實一啲比較大型嘅公司咧就會有機會表現好過比較一啲細型嘅公司㗎。但係呢一樣嘢，呢一個趨勢會唔會持續落去嘅咧？咁我哋亦都唔知啊。但係我哋唯一要知道嘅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有機會好似2022年咁樣。咁其實2022年咧，如果你唔計最後升翻嘅話咧，其實道瓊斯指數咧係冇乜點樣去跌過㗎。跌得最多嘅咧，反而係我哋嘅納斯達克指數同埋標準普爾500指數嘅啫。就係因為佢哋而家係一啲成長類嘅股票，咁佢要跌嘅話，當然就會跌得更加多。但係我哋而家就要知道，究竟我哋會唔會有一個 soft landing，定係我哋會有 hard landing 啦？不過呢一樣嘢咧，就留翻你自己去睇啦。你可以去呢一度咧，自己去睇下唔同大機構嘅預期，咁佢咧就會用1至2句嚟去做總結，究竟佢哋係會預期啲乜嘢㗎？但係如果我哋係一個 soft landing 嘅話咧，咁我哋理論上咧，我哋個指數就應該會創一個歷史新高㗎。但係一旦聯儲局決定唔去減息啦，咁就會令到我哋會有更加大機會有 hard landing 嘅情況出現。同時，我哋嘅債券嘅價格咧，亦都係會跌㗎，因為個孳息率上升啊嘛，因為你唔去減息啊嘛。
而我哋呢幾日，我哋主要都係講緊2024年我哋有啲咩大風險，而最後一個比較大嘅風險呢，就係究竟啲資金會唔會流翻入去一啲防守類嘅股票，定係佢會繼續流入呢一個 money market fund，定係佢會流入一啲成長類嘅股票啦。因為佢流入唔同嘅股票，我哋嘅預期就會有唔同嘅結果㗎。不過 anyway 啦。咁呢條片暫時去到呢一度啊，你全部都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唔係任何投資建議，千祈唔好盡信啦。like 唔 like 都好，記得 subscribe 同埋加入我哋 Discord channel 啦，拜拜啦。